阿倫，你騰嚟騰去做乜啫？唉，如今官府禁戲，我哋本地班生計無路，唯有偷偷地嚟呢度做戲。新華師我再收戲金，點解仲未翻嚟嘅？係咯，都唔知你戲金有冇着落咧？點算啊，寶哥？我點知點算喎？都係等新華師兄翻嚟再算啦。咁裝身啦！天是困路艱辛，迎難以上靈魂萬丈，翻嚟啦，翻嚟啦！嚇，戲金有冇着落啊？係有冇？冇啊！兄弟們，你哋睇。哇！有啦，阿哥，好咯，總算都有飯開咯。阿啟，哎呀！嗱，你嘅點啊？張辛苦啦，師兄。師兄，你嘅我㗎，阿啟啊，師傅好耐都未聞過酒錘啦，一陣幫佢打緊5加皮。哦，記得啦嚇。師兄，我哋都準備得七七八八，一陣可以開得鑼鼓啦。好啊，先，萬一一陣開爐引來官兵，我哋點算咧？咁就老規矩。嗱，我同阿張演湖大家執定架餐，準備花門。好，大家馬前啊！師兄，別窯呢一段好耐都冇做啦，你同我對下戒口啊！好啊，請。大膽戲子，竟敢違禁演戲！官爺生計艱難，通用下咧。通用下吓。咁識做啦！夠啦！哼，雞碎咁多，你當我哋乞衣啊？係啊，官爺，我哋係得咁多㗎咋？就得咁多咋？無上綱，無上綱，冇錢啊，就同我哋翻去啦！官爺咁樣唔好嘅。喂，大佬，佢哋上鬥啊喂！上鬥喂！哎呀！花門捉住佢！喂，大佬啊！佢走！哇！捉住佢！
啲氣快走！唔好打啦，官爺！哈！唔好打啦！死啦！打開！唔好打啦，官爺！同你搏過嚇！我追！同我追！阿姐，我被官兵追殺，你救下我啦！哎呀，我唔係壞人，我係做戲噶，你睇，捉住佢！阿姐，你救下我啦，阿姐啊！喺嗰度啦！吓，跳井啊！哎呀，唔係，喺嗰度。你幫我揸住。俾我阿姐，喺呢邊，捉住佢！俾我。人呢？人，大佬。邊個？有冇見到個戲子從此經過啊？冇。咩事？哎呀，水桶！揾到啦！揾到啦！
哎，邊度拍嘅？我度同我走。點啊姐？走遠啦！哦，哦，阿姐呀！阿姐義氣長坦蕩，出手救我被強梁，淚落光明好凄涼，善心仁義世無雙。只因我叔都係做戲嘅，所以我先嚟救你。你快啲翻去啦，唔係官兵翻轉頭就弊啦。師傅聽講我哋演戲俾官兵捉咗，依家去官府擊鼓鳴冤啦！師傅，貴州師傅，係閒雜人等通通退下，退下！堂下何人擊鼓鳴冤？小民阿貴係本地班嘅一名班主，為求生路，前來求告巡撫大人，釋放我嗰班被捉咗嘅徒弟，並求大人開禁本地班唱戲謀生。收聲！你等戲子今為反賊，如今伏法被禁，你有何冤屈？大人，當朝一遇人命傷，慘殺親朋冚業網，要遭這磨難再劫，錯於冤案，青天翻飛綠血霜。混帳！好個大反賊，不知悔改，兇橫強霸，分明就係流氓嘅李文茂餘黨。聽一聲，亂世用重典，嚴刑出太平。本巡撫要震天威，明國法，剿逆賊，窮寇滅。人嚟啊！將這反賊押到鬧市街頭，斬首示眾。大人，若有戲班戲子前來相迎，師同餘黨一同處死。大人，將那賊窩瓊花會館一並拆毀充公，後還永珠。冤枉！冤枉啊！冤枉！
乜嘢？你哋巡撫大人有命，若發現餘黨，一同處死，一同處死。師兄，俾我先。你係咩人？我係佢嘅仔，兩位大人開恩，等我見老夫最後一面。大人，算啦算啦，就俾佢上前，聽老夫交代身後事吧。華仔，師父，係我害咗你啊！華仔，係你嘅錯，係天道不公，不許我等螻蟻又生路啊！師父。空中煙雲落浪，空飄元氣激同四方，賓官聯判，生死法場，烏索暗閉，天日光獨兩莊心裏怨，捨身刀斧自未忘。身故去莫須香燭千百樣，莫須香燭千百樣。休拜祭心懷粉絲，無懼風浪。當血性色禁，低一舉真氣班，讓這花再開芬芳，方顯我月班所望。再現月班意，比景我報亦何？比景我報亦何？東過去明希望，夢盼望何日春滿岸，春意發再見，碧天朗照大江，天勇氣全為你係師傅徒弟當中最醒目嘅一個，戲班就交俾你啦，師傅。你要好好照顧班師兄弟。如果古戲有解禁嗰一日，你哋記得到墳頭告知師傅一聲。我縱然係死到眼閉啦，師父。時辰已到，行刑。喂，師父，師父，師父，喂，師父。
真係打爛沙煲，丟起鑊咯！榮叔，衛叔被殺，瓊花門館被圍，我哋點算啊？係咯，榮叔，我哋點算啊？榮叔，哼，點算？落水田雞，各人各咯。我硬過肥啦！老禮，你點講說話㗎？咩點講說話？當年造反，如今落難，自作自受，與我無關。我哋冇關。肥佬禮，你都係大氣行嘅人，你走得啦咩？哼，你要去死就算啦，唔好拉埋我落水。喂，一個二個托參都唔識轉。喂，你邊個嚟㗎？講埋晒啲風涼説話。呢個邊個嚟㗎？你佢咁樣講嘅，都得嘅嚇。東係我嘅老友，中國舉人，大有學問嘅。哼，舉人喎，嚟得戲班混飯食，好打都有限啦。好打都有限啦。舉人點啊？係啊，咁你話點先得㗎？劉先生，咁你就出主意，想下辦法。係啊，劉先生，想下辦法啦。榮叔，辦法總比困難多。哼，珠江河查千千萬里，廣府道路漫漫千。大膽走得天下路，心細能行頂風旋。榮叔，萬般謀事都在人，誰運成事只有天。廣府人從來敢為人先，做好做實就是大勝想我廣府大學問家朱自奇先生講過，我哋做學問嘅目的就係為咗實用。我以為只為實用嘅，佢就係學問。官府要禁嘅係本地班，並唔禁外江班。勁氣就在不禁之列咯。劉先生，咁即係點啊？即係你哋
可以自稱驚喜。明修棧道，暗度陳倉。哎呀，劉先生，咩倉啊？即係掛羊頭賣狗肉咁解。掛羊頭賣狗肉。咪住！佢呀，你唔好喺度揚古扮叔父啊！諗埋晒啲咁嘅屎橋，要我哋本地班改稱驚喜，咁師傅傳落嚟嘅嘢，咪乜都冇晒。係咯，乜都冇晒。係官府都未亡我哋呢行，係你搞到我哋亡行。搞到我哋亡行。人在行在，引我行亡，保得住呢一班人，我哋本地班就亡不了。況且我哋本地班同外江班不是同根同源。明叔，外江嘅班講苦氣，天下利緣相望，幾通緣鬥分房，各是聲長，江互相豈有18嘅歡，看調驚噴遠流堂，本地班唱的是都是曲家派，王稱驚喜，有四方出將入相，應亦是我舊太呢個都係權宜之計，正所謂留得青沙水流長。唔使要我哋生係本地班嘅人，死係本地班嘅鬼。你哋改稱驚喜，就係欺師滅祖。欺師滅祖啊！正正啊！你哋啊！欺師滅祖，欺師滅祖係你哋。你哋趁住大家冇飯開，組咗幾個班，將大家嘅班領私約變成賣身契，狠狠地盤剝佢哋。喂，邊個盤剝？邊個啊？阿叔冒着殺頭嘅風險嚟組班，佢哋感激我哋成爹娘，離開我哋啊，要餓死啊！張嘴只有不封相，嗰日喺陶陶居同衙門嘅師爺分錢，呢啲就係殺頭嘅風險啦，係嘛？你以為我哋想啊？
唔俾錢俾嗰班契弟，會俾我哋私底下早班咩？你隻鬼呀！正一食塞為人先叫噏。阿叔唔同你玩，我哋走。我哋走。誒，東山特兄，跟我嚟。東山特兄，你哋翻嚟。點解先？會點啊？等我諗下。師兄，我哋聽你嘅。正叔，華仔，你師父將戲班交俾你，你就揸主意。好。榮叔講得啱，人在行在一目，項目我哋就聽劉先生嘅說話，改稱經班。好，我哋就改稱經班。走啦！我哋本地班幾時先至解禁啊？先嚟啦！一齊上去！接住！阿睇，接住，好，大家唞一唞，好，唞下，好，唉，多得有同人互幫，暗中收留。散落在異鄉，賣命和滿聲，草台渡光景，雕琢大氣盛，連我露營，困頓裏中心形，肝膽自飛興。危難更見此心啊！永華仔，去廚房攞桶涼茶過嚟。哦，茶水嚟啦，茶水嚟啦！阿叔，各位兄弟辛苦啦，飲碗涼茶先啦。阿姐。涼茶交俾我得啦，多謝。係你？
係佢。你點解會喺度嘅？你又點解喺度啊？我幫我阿叔送涼茶咯。阿叔？係啊。阿榮叔係你阿叔啊？嗯。哎呀，咁就好咯，咁就好啦，咁就好啦。哇！小心啲啦。誒。阿姐啊，我都未知你叫咩名咧。哼，你唔講，我去揾阿榮叔。你唔好去啊，唔係到時就講唔清楚。咁你話過我知咧。阿姐啊，我唔識呢兩個字啊！你話過我知咧。翠萍。翠即係綠色，萍即係有字童話嘅條幅。哦，翠萍。翠萍。翠萍。翠萍又嚟。華仔，涼茶咧。到位榮叔，翠萍，我幾時仲可以見到你啊？你快啲翻去啦！翠萍，華仔嚟啦，榮叔，我幾時仲？翠萍，翠萍，華仔，快啲啦！嚟啦！有冇搞錯啊？攞桶涼茶都鬼死咁耐，喐！哎呀，彈唔晒添！華仔，戇居居喺度做乜嘢？發緊白日夢咩你？哎呦，紮實啲馬步啊嘛！阿榮叔啊，一陣我嚟執手尾，等大家早啲休息咧。哦，咁仲辛苦你咯，華仔。辛苦啊你！我拎啲涼茶俾你手足飲先好啊好啊。誒，涼茶嚟咯。多謝你啊，榮叔。哎呀，飲涼茶咯。多謝。
嘅蟲掛住了長髮，莫不是天更上，夜幕迷明，莫不是路還斜濕了方向，莫不是水邊上，水邊上難明路不平。中漫天吹平，月照正蘭英戰場，望眼欲穿，望眼欲穿。一盞翠萍，你終於嚟咗啦！你點解會喺度嘅？你臨走嘅時候，係咪暗示我？邊個暗示你噃？吓，我又搭錯線啦！翠萍，我夜啦，呢度只有你同我，你須離我5尺遠。5尺。你再行過嚟，我掉頭就走啦。5尺嗱，1、2、3、4， 5尺啦。望似天真啲，一陣又夢醒失那聲，若禮心似芳草徑，橫前笑夜翻身星。其實我同你見面都唔知道你嘅為人，亦唔知道你可唔可信。可信。翠萍啊，我哋嘅相遇好似一出戲文啊。戲文？對，叫拜月記。拜月記？嗯，聽唔清。翠萍，拜月記中有個黃瑞蘭，佢與蔣世龍逃難路上萍水相逢，仲夫妻相稱添噃。夫妻相稱？你且看哪來。
角橙茶的橙，你是誰？你是誰？可知家母在何處？誰是你勸親？我不過喚妹妹。你分明歡怒小子，君子有義要相欺。哇！風又來，雨又至，行快步，莫遲延啊！好痛啊！翠萍啊，我翠萍我本心未敢內存半點痴意，輕佻閒情，弄是知真知先情和性，慧雅可敬，未言佢風骨正，知我心中平平，有詩可貴戲文能應雅，真呢教我佩服勁。我屋企係做戲服嘅，我跟一位大姐學習廣繡，想將佢用喺戲服上面。嗰位大姐啊，我於亦識問，時常為我演命。實在你為人正靈，真心真意，先氹得佢心高興。若得交集往聲，你當能識文官本領，真報如神又再顯功成，看書演戲更講事情。對，你講得對。讀書知理明心馬色，金手連環不識丁，千字百句來相應啊！世事如棋只言明，翠萍多謝。事在人為，你做得到。夜啦，你快啲返去啦。翠萍，我都返去啦。翠萍，下次見面我再做戲俾你睇，好嗎？翠萍，喂，下次見面我要睇你嘅新戲。我要讀書。
揾劉先生。劉先生，報紙響呢度。新華嚟，坐。兄，新華，誒嗱，跟住我念。好，《循環日報》。循環日報。嗱，呢個係循字，呢個係環字。循環者，周而復始呀。咁係咩意思啊？循環即係一件事情由此到彼，又從頭再嚟，咁樣就係循環啦。我明白啦。嗱，好似我哋做戲咁，喺閘邊上，一邊落，後台兜一轉，再上場，係咪咁嘅意思啊？醒目啊！新華，你一講就明，仲識得舉一反三。依家你每日可以學到20幾個字。只要堅持落去，相信你好快就學有所成。好。劉先生，呢個強中以乜嘢外啊？呢個係強中以攘外嘅攘字，攘亦即係推開咁解。咁強中以攘外又係咩意思啊？新華啊，上帝天國順倫頌，殘傷遍川野民眾，無力嘆途窮，清政府目睹，保天公暴雷滿胸，若再續前路，關流雜費時聽，危機已心中。新華，如今我哋國家內憂外患，國人當自強，中國當自強，咁樣先可以抵抗外侮。劉先生，你所講嘅國情同我哋戲班嘅狀況好相似啊！道理係相通嘅，相通嘅。要自強就要格救定身，對，要格救定身。道理相通，可相牙正，如騎家自強，華身啊升，計咁革新，齊力拼，重建會館，聚群英重建會館，師兄。哦，阿倫，師兄點啊？嚟，總督府要請我哋唱堂會啊！唱堂會啊！新任兩廣總督須倫要睇戲唱堂會。對啊，
總督府中太夫人喜歡聽戲上了癮，點名要睇其三鳳，一出四郎探母之助攻。新華啊，呢個係個機會，機會。我待太夫人此戏是郎探母之做工，来了。母親因何會傷心呢下？兒呀，你睇下佢嘅相貌神態，同你早年夭亡嘅妹妹生得一模一樣。依稀見那交和影，係又記當年半居亭，相依相伴孝心啊，正雅換良嬌態，笑語盈盈，一念到痛失魂英，悲嘆天公不應那。不欲親情長夜永，可憐這蒼蒼白髮，送亭亭往事如煙，命不由人，還請寬懷呀！還請太夫人寬懷。寬懷，寬懷。以太夫人相懷係小人之過，太夫人你福澤無邊，我想先世嘅郡主格格再添早烈仙班，還請太夫人放寬心懷。寬懷，寬懷。你這戲子，本督看你說話伶俐，心性良善，你在我府中先留幾日，早晚裝成女子扮相，
到我母親面前請安侍奉，如何？係咯，不如我收你為契女好嘛？娘親，你這是不答還？係不敢。點啊？太夫人，小人乃係戲班中人，請容我與班主稟告一聲。也是道理，快去。係。張師兄，契女？張師兄做戲先扮女人啫，呢個奇人老太太係都認你做契女喎，真係睇戲睇懵咗啊！呢次啊，真係搞出個大頭髮嚟啦！誒，如果張師兄去咗總督府做咗佢個小姐，哎呀，衣食無憂啦！你今次收聲！阿張，你點諗啊？師兄，我唔可以去扮女人㗎，你同我諗下辦法啦。係陸師兄，師兄唔可以諗下辦法啊！張師兄佢扮女人㗎，諗下辦法咪嘈！咪嘈！阿張，倘若你做咗太夫人嘅義女，我便有機會求告總督大人，從此解禁本地班。求告解禁，師兄，咁要殺頭㗎！我行在歸宿前那自世清那天為證千般苦萬般難責之人擔馬成解禁起追人啊！我唔見那條千斤巨定不成夜就靈魂啊知誓不休停。師兄，各位兄弟，大家兄弟一場，只為義字當頭，肝膽相知。倘若神話此去不返，戲班嘅擔子就全靠大家啦！師兄，你可以寫明求解禁，我又有乜嘢落唔到面去扮女人呢？阿張師兄，我哋兄弟一齊死就死。阿張師兄。
願意侍奉娘親，福壽綿長。好女兒，好娘親，好女兒，好娘親。女兒啊，快啲上前見過離家哥哥啦！見過哥哥，恭賀太夫人喜收兒女，福壽綿長，安康吉祥。吉祥，吉祥。嚟，合氣班打上。且慢，小人有事求告總督大人。大膽！娘親，佢係女兒嘅師兄，有事求見總督大人，請娘親開恩。係呀，佢既是係你家妹妹嘅師兄，你就俾個天大嘅面子佢，聽聽佢所求何事啊？娘親，係女兒啊，不如我哋去花園行下好嘛？好。你有何話？快講！稟大人，今日所演嘅雖說是京戲，其實我等都係廣府本地班，但一直被及廣府藝人生計艱難，苦不堪言，求大人開恩解除這禁令，讓我廣府藝人得以生存。睇你年紀輕輕，都是個人物，小人不敢，不敢。哼！你趁住太日人一團風華興，向盡那言解禁氣，太夜貪求情，大人，此時若本毒，佢不得馬應，估到慈親，定必參考後庭本督獻中挾持頂，全因認錯而冇兄弟大膽包天，不惜名額暗中高額，好持平。事關本地班，數千人難為性命，實無奈，無四罪一無當平病，我相同黃河亞經，呵兒帶女，黃悲聲，穿起謀生，求活命啊，青天還啊望面平平。你可知道本督可能殺咗你？知道，我師父貴叔就係求李巡撫解除禁氣，被殺嘅。難道你就不怕？
但係大人啊，神話生在戲班，長在戲班，戲班係我嘅家，紅門係我嘅親人啊！可十河氣一那捧雪，莫成梯死花中雲。和長我兵寒之骨，用盡結冰拗心。出師初現靈位，傑夫正是和魏應，打動劍敗趙匡人呢，而江頭千里行，學盡生老十八般，忠厚之意同我心，為求皆今何懼死？懇請大人一呢是一。戲文中所講嘅，盡是忠孝節義。高台教化，如何揚其長避其短？為官者不可不知，不可不察也。大人用賓啊！往府如今興揚無百學堂，機器局、招商局一派興旺，喜見民生安穩，造福於士農工商。同樣解除禁戲本地班，廣腔廣調，傳播城鄉。張大人勵精圖治，昌盛繁華，正得名揚四海，傳之四方，豈不是好？新華，坐。你滿口新詞，編來一頂頂嘅高帽，把本督氹得開心，一不小心便中咗你嘅圈套，係嘛？小人講嘅係實話，實話，實話。哼，這些羊毛革新之類，你是如何知道嘅？我常讀書睇報啊。世變易，今非昔比啊！連一個戲子，一讀書睇報求新虛構，乃當今之潮流。正是呀！也罷，本督從此不命令開禁，不會捉你哋，殺你哋。你哋多談忠孝節義，守法行人，好自為之。新話代本地班，感激大人。小人還有一事請求。求大人恩准，我等建一座本地班嘅會館，商量處置行中之事呀。
真話。做滿督果然冇睇錯人，你是個人物。小人後輩啊！他日必成廣府戲子，自領袖入。如此，滿督將事情着落在你身上，你若循規蹈矩，謹守法度，會館也好，神社也罷，要也無妨。但若最重之事，滿督就要你人頭落地。粵劇解禁啦！粵劇解禁啦！師傅啊，你睇見嘛？粵劇解禁啦！我哋有自己嘅會館，我去見會館，我去見會館，我去見師兄。阿張，八位總。翠萍，華哥，翠萍，華哥，華哥，你冇事啊嘛？冇事啊！聽講你去求總督大人解禁本地班，你都唔知我幾擔心。如果有咩事，可以有咩事啫？我就算係死，我都翻嚟揾你嘅。你又亂講啦！亂講，亂講，俾你㗎，咩嚟㗎？你睇下。好啊！
誒，一對靴，哇，好靚啊，俾我㗎。你快啲試下啦。好。晚宵月半彎，只要影於燈情。燈前神素心，千針牽線萬萬夢，做帝身靴共君安。情中難當，靴中心意仍淚看。誓勇績報討紅娘，十指為身那木，累你浸追受傷創。華哥，誒，你去請我阿叔到我屋企，好，請阿榮叔去你屋企做乜嘢啊？同我阿爸阿媽講。講乜嘢咧？翠萍，講乜嘢啊？翠萍，吓？翠萍，我明白啦。對，我請榮叔為我倆作媒證，奉父母之命，將你嫁俾我。翠萍，執子之手，與子偕老，三生不離。華哥，我哋幾時再早班啊？哦，各位兄弟，聽日就係6月初1，大家好好休息，觀音誕，我哋按時早班，到時開新戲。好，冇問題，我哋翻去先。好，劉先生，去我屋企傾下新戲。好，走啦。請。師兄，點啊，寶？下一屆班我就唔同你做啦。點解啊？我要去錦天齊。錦天齊，肥佬黎嘅班。師兄，因輸錢活路到底，高息帶你借我賭難捱，無力還以私約做壓底，到錦天齊做他奴隸。肥佬黎，你太可惡啦！肥佬黎將人欺，倒船緊啊追，紅船啊尾，搞出何止13馬歸，4捱難捱，將債抵。唔得，我去揾佢理論。師兄，你俾我去，你俾我去。
我哋都唔做啦。我都係啊！你哋又有咩事？我講。師兄，肥老禮話我哋要紮起，為我哋自行求添氣服，誰料欠下了巨額錢債，要去佢哋戲班做戲還債。你哋你哋爭幾多錢？師兄，講。我哋唔想連累你啊！師兄，係我唔爭氣，係我。師兄，係係我哋對你唔住。阿倫、阿啟，師兄，我都冇面再見你啦。阿寶，阿寶，新華，算罷啦，佢哋出得嚟行，遲早都要還嘅。更何況你幫得佢哋一時，幫唔到佢哋一世㗎。立先生，粵劇解禁啦，班蛇惡霸趁機謀利，咁樣落去，戲班難成氣候啊！而家好多本地班都做唔落去。前嗰排我喺街嗰度撞到阿小德興同埋小東新佢哋依家喺黃埔個機器局嗰度燒鍋爐啊！燒鍋爐，係啊，我去睇下佢哋。新華，喂，咁快點啊？休息一陣。唉，咁嘅日子都唔知要捱到幾時。諗起以前跟住師兄做戲，就算係辛苦，都好開心啫。係啊，嗰陣時我哋仲演夜戰馬超，嚟耶！叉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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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叉粒叉叉叉焗的焗叉叉粒叉的車關那個考擔，車關那個考擔，咁來叫夜明堂，左右快綁，快綁，快綁，啱啊就是英人爭啊飛，殺之恩亂，橫去砍槍，哎呀！陰我，你又嚟，你又嚟，你又嚟，嚟！喂，嗰邊大。東生，德興，華哥，你點解會喺度嘅？過嚟望下你哋。喂，你哋都幾瀟灑噶喎，一邊鏟煤一邊做夜戰馬超。我哋仲演半場大戰，還演破陣加擋梁，鏟煤鬆筋骨，做足六時辰，鍋爐翻熱浪好似。火燒身，人稱黑鬼賊，快活過一晨。
哇，哥，自悔恨，我龍原像陰司，諷刺十不陳關，安在泉台配陰森，身似梅一樣污，地府黑鬼最接近。我經常發夢，都能夢到鑼鼓聲。我哋兩個好想再搭翻台吧。我哋翻去，而家就翻去。華哥，我哋仲爭人哋好多錢㗎。係啊，華哥，我哋唔可以連累你㗎。德兄，你哋爭嘅錢，我嚟還。新華，哎呀，你估你開錢莊嘅咩？你點還？華哥，我哋情願做牛做馬，都唔可以連累你㗎。華哥，如今本地班欠債嘅、老嘅、病嘅都唔少，你做死都顧唔嚟㗎。係啦，華哥，呢度烏煙瘴氣，又熱又焗，你同劉先生翻去先啦。一齊翻去，等我哋收工一齊飲酒，一齊翻去。收工先啦，收工一齊飲酒。德兄，收工先啦。德兄，德兄，嗰個係乜嘢嚟㗎？哦，嗰個係吊車啊！吊車嗰個咧，呢個係龍門刨廠，亦都刨得落嚟。係啊，嗰個咧，哦，俄式閃廠。閃廠。哇，咁多人，呢度一排，嗰度一堆。德兄，佢哋響度做乜嘢咧？哦，我聽個工頭講，呢啲叫做叫做流水作業。流水作業，你哋睇呢排人咧就專門係落料嘅，嗰堆人咧就係鋪龍骨嘅，做船體咧就專做船體，分為8條拉線。我哋叫呢啲做八仙過海，各顯神通，各出奇力，合埋一齊，成條船啊就到出嚟啦！八仙過海，各顯神通，各出奇力，合作一起。劉先生啊，我哋要建嘅會館就似呢條船，八幫兄弟就係8條拉線，各出奇力，和衷共濟。對，我哋嘅會館就叫做八和會館。你會冇錯。
200捐嘅呢幅地，哇，有380隻，議事館擺喺呢度，華光師傅嘅神物。邊個？放開我！嘈咩？再嘈一棍，剝死你啊！靚仔心，喂，佢點知係我咧？好啦，明日不做暗事，就係我。係我，咁咪點啊？點解要講我放咗我？放咗你？講句實話啦，你唔怕死，求總督解禁，我哋啊都幾佩服你嘅，都幾佩服你。但係你要建咩會館？咁即係要斷我哋嘅米路啫，斷米路啫，斷米路。我係為大家謀生路，謀生路。喂，謀咩生路啊？你哋唔知八方和合，大局為重呢？咩方方合合，大局為重？唉，識唔識啊？一啲都唔明啊！唉，華哥，你解釋清楚啲，得唔得啫？好，你等聽住，聽住啊！千百同人本地賣，招呼紅船走四方，八方換散被人欺，八方凝聚自興旺，各行各業有堂口，生老病死相扶幫，班社惡霸何足懼，生死同心，義氣一樣。哇，聽落有啲搞頭啊吓！哎，大佬，我覺得有得搞啊！好，華哥，咁我哋都加入會館得唔得啊？你係啊，我咧就喺入邊開個賭場，同埋整間煙館咯。哎呀，嘿好啊！我哋要建會館，就係要認認真真做戲，堂堂正正做人。哇，今次啊真係得得地啊吓！得咩得？個腦又入水啊！哎呀，黎哥，你唔好成日話我腦入水先得噶，我腦又唔係水壺，唔係水壺，係尿壺。尿壺啊！新話。紅烏漢說不清，應用動分寸，才更受用。話壓你莫要再招空。好好地喺份契度畫個押，就話賭錢輸咗，將黃沙笪地低咗俾我哋福成堂，跟住再簽埋呢張字據，就話以後都唔再牽頭起乜嘢會館。話押簽字已，嗱，咁鬆係。我既不會畫押，更不會簽字據。我哋嘅會館尚未動工，你哋就驚成咁嘅樣，
睇嚟建會館係啱嘅。驚你哋！憑咩？我要人有人，要錢有錢，上通官府，下通紅幫，會怕你幾個依一聲？且不能勝正啊！你再牙刷，我就毒啞你，挑斷你啲手腳筋，等你以後都上唔到台做戲。我呸！我新話，生係唱戲人，死係做戲鬼。我就算係死嘢，決不能放過你這等人渣。黑龍龍啊，噴歸處，噴埋錯，痛不呢人心碎煩動。原班重振再跌，千重多嚟前悔全城做戲做人，人之勇。我心話心立志社稷，為呀那公莫道是你呢群班蛇毒嘅種，刀夫下休相和，面色該用，謀福祉，為夜同門裂碎根那骨那，何懼恐？烈焰馬先，寒風接那不能愛錯衝青山外。恰似經我血如火，成就我丹心中。你哋做乜嘢？同我搞分佢！
放佢走。師兄，放佢走。華哥，我哋都想加入會館，得唔得啊？師兄，得，只要係我哋做戲嘅，都可以加入。不過入得會館就要按照規矩做人。華哥，其實一直以嚟我都想有個依靠，正經揾食㗎，你就收留我哋啦！收留我哋啦！好，兄弟們，我哋一齊建會館。好。有志竟成，對，有志者事竟成。我哋粵劇人要有着奮發向上之志，精誠團結之心，探索求生之想。新話將佢掛在中堂，好，就將佢掛在中堂。好。你係張師兄，阿張師兄，翻嚟啦！我翻嚟啦，翻嚟就好。阿張，你睇，師兄。太夫人過咗身啦，我服侍佢咁多年，佢好感激我，俾咗我好多金銀珠寶。師兄，我將佢捐俾會館。阿張師兄，
咁樣我哋可以照顧孤寡嘅前輩，等佢哋食農耕飯、瞓碌架床、住老人院。師兄，你收下吧。師兄，阿張。兄弟們，我哋挨咗咁多年，終於有自己嘅會館啦！嚟，我哋一齊拜華光施主。好，八方和合，自立自強，生生不息國情芬芳，和衷共濟，友愛同行，仁義為本，永志勿忘。新華，我為咗辦和會館嘅落成大慶典，改編創作咗劇本《六國大封相》，你睇好。人有計安天下，還債標明於集會中啊！
位真太前了，兼有蘇慈先生水河路過，花前有共，盧龍可以有旨下來拜他為相，但留兩位真太身披戎裝，花太共後有你嘅天。